佢淨係 sausage，佢淨係聽到有 sausage 呢個選擇。而家係香港時間凌晨4:10，都俾人 send 咗食佢見到個行李都唔過去嗰邊攞，佢話：哇，好遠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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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頭先咧個行李喺嗰邊啦，然之後佢叫我跑過去，然之後我就好遠啊，算啦。我哋而家食嘢啦！我哋而家喺呢個係乜嘢啊 Auckland Domain ？Auckland Domain 嗰度野餐。嘅主食係在呢度先。你頭先遞咗手啊，快啲整咯！好麻甩啊，我覺得我哋。啊，佢有佢張開咯。腿張開。你哋兩個食呢個食到包皮都要食埋，真係。呢個係我發明啊，唔係係怪呢個係。我哋一陣會去。你睇下，好靚啊 ！Apple 啊！我哋會去呢個Auckland 嘅 Wartime Memorial Museum 好似係。係咁啦。聽你個 slow mo，然之後執水我就好想笑。自製 slow mo。唔緊要，我哋錄低咗啊！佢好似行車記錄。係啊，我準備俾車撞嘅時候，你可以。哇！記低佢個車牌。你飲水定倒水啊？阿姐。嚇！我倒咗水咩？真係好唔受歡迎，我覺得自己而家。如果係咁影住我個雙下巴啦。死啦！個 cam 會唔會影到？我覺得個 cam 影到咯。係佢向緊我喎，你個左胸。好靚嘅呢啲樹葉，大佬你好中意影俾你睇。我頭先鞠躬咯。落雨花。好驚咯！砸死下面我點算啊？希望佢有買保險啦。俾人砸死包唔包？